好，咁我諗開始啦。咁我哋今日嚟到2025年啦，其實我哋咧已經去到 version 10啦，第10個版本啦。咁可能應該係今年5月嘅時候到出嘅。咁可能啲同事會有用啦。咁同埋啲同事可能，咦唔係喎，我可能仲有189啊咁樣。咁其實呢幾個咧都係我哋仲係 support 緊嘅 version 嚟嘅，一陣會講下呢樣嘢嘅。咁今日會 cover 啲咩咧？咁會 cover 下我哋 Well 啦，有啲咩新嘅嘢啦。例如最簡單 AI 上邊我哋有咩幫到大家手啦？有冇一啲 assistant 嘅嘢去幫大家去 manage 呢個 foundation 啦？咁亦都會有話，喂有冇一啲新嘅可能啲 security 嘅嘢啊，或者 management 嘅嘢啊？點樣幫到大家可以容易啲 operate 呢個咁嘅 foundation 嘅系統啦？好，咁正話提到啦，咁我有講過 version 嘅，咁我哋咧其實而家8、9同10咧都係 latest 嘅。咁其實我哋 Well 咧本身個 life cycle 咧，其實我哋話超過13年嘅，咁可能大家都會有聽過。咁我哋13年嘅一個 life cycle，所以點解話而家8、9同10咧都會係我哋而家 support 嘅 version 嚟嘅。咁我哋一個大嘅特色就係我哋 major version 啦，即係7、8、9啦，咁後邊點幾隻我哋 minor version 啦。咁通常我哋 major version 都會識我喺一個 kernel version 嗰度嘅，咁啊方便大家用翻嗰一個 version 去 develop 你啲 applications 啊，或者上邊去用你哋嘅 applications 啦。咁好啦，咁又既然10咁啊咁新啦，咁啊梗係介紹下啲咩新嘢俾大家啦。好，咁咧咁。一嚟咧，咁大家呢啲可能都好耳熟能詳啊，好似就講過kernel version 幾多啊，GCC 幾多啊，裏邊譬如 Python 啊，裏邊我哋嗰啲 PHP 啊，嗰啲咩 version， 咁其實每一次都係嘅。我哋一個新版本咧，咁通常我哋都會有一個 update 跟住佢嘅。咁亦都當然啦，個 kernel version update 咗，咁我哋會有啲新嘅 package 會跟住佢啦。咁如果大家有用過我哋Enterprise Linux 都知啊，咁我哋有個 Base OS 嘅 channel 啦，咁同埋有個 AppStream 啦。咁 AppStream 就係裡面就係大家會揾到嗰啲正話我講啲，譬如 PHP 啊。Python 啊，咁嗰啲大家會喺度揾到。咁其實我哋個 version 都會跟翻我哋本身啲 kernel 啊，或者我哋個版本都會有提升嘅。一陣會講到多啲我哋啲 channel 啊 repository 嘅嘢。好，咁正話提過啦。咁我哋大家常用就係 Base OS 同埋個 AppStream 嗰兩個 channel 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咧就會不過其實大家都可能有了解過，我哋會有一個 channel 咧，就係我哋叫 extra package for 翻我哋個 Linux 咁去做翻嘅。咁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多 enhance 喺裏邊，可能有同事會用啦。譬如最簡單我用 Apache 喎，咁我都會可以。其實我哋 Red 跟嚟即係個 Well 其實都有呢 package 喎。咁其實有咩好處咧？咁當然幾樣嘢啦。第一就係個 support 可以揾翻我哋嘅，即係你用翻我哋嘅 package，咁你可以落到 call 啦，可以睇翻我哋啲 KB 啦，可以我哋都會有一啲 patch 啊，一啲 security fix 啊，咁嗰啲我哋會 provide 翻嘅。咁呢個咧就好處咧就係可以利用我哋 package，咁啊可以得到我哋俾翻 support。咁當然嘅，譬如你話唔係，我想用一啲譬如open source，我想出翻去出邊用翻個 version 得唔得？得嘅。咁唯一唔同嘅咧就係你用 open source 嘅 version， 當然就用翻 open source 嘅 support 去幫翻你，即係你可能要出去睇翻 patch 啦。咁但係用我哋好處咧就係whatever 一啲 security 一啲 CVE 嘢啦，咁我哋 Red Hat Replicator 啦，另外就係如果可能一啲 version 上 update，咁我哋都會喺我哋呢個 support 版本或者我哋呢個 extension 嘅 channel 可以幫到大家嘅。好，咁10嘅 content 咁係啲咩嚟咧？咁呢度一斬highlight 一啲啦。咁可能有一啲大家都有啲陌生喎。即係譬如我覺得比較大嘅一個改變就係一個 post quantum 嘅topology 呢嚿嘢啦。因為成日話量子電腦，喂聽講話好犀利嘅喎。幾秒鐘就可以 break 到嗰啲所謂嘅我哋落啲咩 encryption 啊、咩 key 啊，好快就可以decrypt 到佢嘅喎。咁所以 that's why 咁我哋10會加咗呢樣嘢落去啦。咁另外啦，可能會有多咗嘅就係一啲 security 上面嘅 enhancement 啦。咁另外咧一個 insight 啦，咁可能同事都會有聽過 insight 咁啊。其實係我哋跟咗我哋個 Well 嚟一個幫大家去做一個 proactive 嘅一個 management 嘅一個 tools 嚟嘅。咁啊佢一陣會講多啲，咁我呢度唔介紹住，係啦。咁我哋就真係睇下
呢啲唔同嘅一啲新嘅一啲 features 點樣幫到大家啦。咁第一個AI Foundation， 咁 AI 啦，咁我相信今天個個都要睇啦，要聽啦 AI 啦。咁我哋個 Well 都一樣嘅，咁啊 AI 都係有喺我哋 Well 上邊。咁 whatever 係揾我哋個 Well 去幫你去 host 一啲 AI 嘅一啲 applications 啦，即係例如可能用 inferencing server 去擠一啲 LLM 上邊去跑，咁呢個當然可以用我哋啦。另外其實我哋都有一啲 AI 嘅 assistant 去幫手，一陣會介紹到嘅。咁另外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啲配套擠翻落嚟。因為正話我咪提過，我哋有一啲 extension 嘅 channel 嘅。其實因為 AI 個發展都會比較快，咁咧就可能有啲 tools 啊，或者有啲 certifications 啊，都需要快啲去go to market 嘅。咁所以 that's why 咧，我哋會有一啲新嘅配套跟落去。咁第一個啦，譬如一個partner 嘅 validations 嘅一個 program 啦，咁另外啦，亦都有我哋一個 extension 嘅 repository。其實乜嘢嚟嘅咧？其實就係好多時候因為啲嘢好快啊，我哋做 certifications 咧，其實都要啲時間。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多咗個 program 咧，就係我哋啲 partner 可以用翻佢嘅方法去 test 究竟係咪可以喺我哋呢個版本或者我哋呢個 version 上邊去行到呢樣嘢。咁相對嚟講咧，就會令到個 certification 快好多，就唔需要話又要等翻 Red Hat 又要去試，或者兩邊又要點樣夾。咁我哋可以簡單啲嚟講 partner 去自己做到 validations， 佢亦都可以即係好似側邊呢個咁樣，大家會見到。係冇嘅，咁咧大家會見到右下角嗰個咁樣，咁我係喺我哋個 ecosystem 個 catalog 裏面咧，你要揾到呢個 partner validation 先喎，咁你會望到原來都 support 呢啲版本喎，咁啊大家容易啲 plan 擠喺邊度上邊去做啦。咁另外啦，咁正話提過我哋嗰啲 channel 上邊就係 provide 一啲新啲或者一啲好快令到大家可以行到啲 AI 嘅 solutions 啦。咁Well 10啦，咁我哋已經將 Podman 嘅 desktop 擠落啦。咁其實 Podman 喺 Well 嚟講，其實好多之前嘅 version 其實有噶啦，78咁其實我擠落去。咁大家可能有玩過知啊，佢係一個 CLI 嘅形式，即係打琴慢奶。咁但係咧，我哋今次10咧又擠埋個 desktop 版落去，一個 interface 嘅，即係好似下邊左下角呢個樣咁樣。咁大家咧就可以用一個 interface 跟住 UI 嘅形式去 manage， 咁裏面亦都可以攞到相對應嘅 tool 啦。咁其實咧就會方便到大家去做 development 或者大家去用嘅。咁呢個亦都而家喺個 Well 10裏面已經跟咗俾大家噶啦。好，咁正話提過啦，喂量子電腦喎，咁 Well 有新嘅嘢加落去係咩嚟啊？咁其實咧量子電腦咁我係會有兩樣嘢會加落去啦。第一個啦 KEM 啦 ，KEM 就係個 key encapsulations 嘅 mechanism 啦。另外啦，咁有個 DSA 啦，就有個 digital sign 嘅 algorithm 啦。咁呢兩個都係去對應翻量子電腦嘅一啲 attack 啦。咁啊，令到大家可以去開始去 plan 啦。點解話開始去 plan 咧？其實呢個原因係咁嘅。嚟到今天嚟講啦，咁當然啦，大家都唔知道究竟量子電腦實際會係點樣啦，因為好似呢度咁，其實我哋今天我哋做係PQC，即係我哋個 post quantum 嘅 cryptography。咁但係咧Y2Q 咧，即係呢啲 terms 咧就係話year to quantum 啦。咁咧其實咧仲有啲時間嘅，咁啊應該2029到。咁但係呢段時間我哋開始咧都要去睇呢啲 solutions，或者可能要 adopt，因為我哋都要令到 risk 即係唔好咁高啦。咁可能之後咧，我哋就話去到真係我哋有量子電腦出現啦，真係哇大家商用啦，去用緊呢個時候，咁我哋咧就可以有一個快啲嘅反應，甚至乎可能去之後去到將來有一啲新嘅 algorithm，咁咧就可能唔用呢啲，我哋就會再有第一啲加落去咁去做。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嘅方向嚟，即係希望早啲 adopt 呢啲嘅 tools 去俾大家，令到大家可以早啲 plan 點樣去做呢一個咁嘅protection 或者喺 security 方面去幫到大家嘅。好，咁正話提過啦，咁我哋 AI， 咁 AI 我哋話正話講過啦，我哋有啲 certifications 啊，咁亦都有一啲 tools 俾大家啦。咁其實本身我哋 Well 咧都可以有一個 AI assistant 嘅去幫大家去做嘅。咁其實點樣咧？咁咧相信大家日常去 manage Well 咁啊，
即係好熟呢啲啦，即係哇打炸琴晚後邊好多 parameter 嘅。咁但係咧我都會有陣時諗下，咦死啊係應該咩嚟咧？嗰個字係咩咧？咁咧可能要 search 下，要揾下啊嘛。咁而家咧就有個新方法啦，即係唔需要話又要諗啊要試啦。咁係點做咧？咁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咧叫做 Lightspeed嘅一個 AI assistant 喺裏邊，咁咧其實咧你可以喺翻個 Well 上邊，其實佢係一個你當一個 command line 咁樣啦，咁佢咧就可以問佢喂，譬如我而家想知道一啲咁嘅嘢喎，咁其實咧佢就會 advise 翻你，或者俾翻一啲 suggestion 你應該點去做。咁有一個小小嘅一個 demo video 俾大家睇嘅，好似呢個咁你見到啦，佢問佢喂我個 performance。個 boot 嗰度好似好慢喎，咁可以點啊？咁你見喺下邊諗緊啦，個 AI 諗緊啦，咁咧就開始回覆佢啦，就話你試下呢啲啦，你試下打呢 command 落去 find out 睇下點樣啦。咁呢個咧就係話我哋個 Lightspeed 去幫到大家嘅地方，就係大家可能未必有頭緒點去做嘅時候咧，咁啊可以經佢去做。咁佢除咗呢個之外咧，咁其實佢樣係點嘅咧？其實CLA 咧就係個 command line assistant 啦，即係我講嘅 Lightspeed 啦。咁你見到咧佢就可以你去問問題啦，或者可能真係有啲 attachment 俾翻佢，咁佢咧就幫你去做一啲 recommendations 或者同你 analysis 咗去。咁你見到咧，咁佢咧就會最後咧就會呼翻，當然啦，會有啲 KB 啊，或者後邊有一個我哋嘅。做好咗咧，咁咧就話翻去知個答案啦。咁你見到而家呢刻咧，我哋係會有一個 API 駁翻去 online 嘅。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喺個 roadmap 度咧，我哋有一個 offline 版本嘅，係啦。而家我哋做緊個 developer preview，咁可能都知道可能有啲同事可能需要，喂我未必要 online 喎，都唔想啲嘢掉上去喎。咁我哋遲啲會有個 offline 版嘅。咁呢個可能之後有新消息可以 update 下大家啦，呢個。好咁我哋個 AI assistant 個 Lightspeed 啦，咁當然啦，希望幫到大家，就係幾樣嘢啦。明白大家都好多嘢做，咁有陣時未必真係好有咁啊，唔記得個 command 或者爭啲嘢，咁啊佢即時可以話到你知道埋，係快好多嘅件事。咁第二啦就係話我哋都可以借助 AI 去喺我哋個 OS 嘅層面去幫助大家，又唔需要大家話，因為始終個 foundation 啦，咁可能大家日日都要去做一啲嘅我會咁講啦 housekeeping 啊或者 maintenance 啦，咁所以就借助 AI 嘅能力去幫助大家多啲啦。好，咁跟住啦，咁我哋就去到image mode 啦。咁 image mode 呢樣嘢係咩嚟咧？其實説穿咗咧，唔難理解嘅。我哋話 container 咁係一個 image 啦，咁我哋 well 本身係一個 package 啦。其實我哋 image mode 咧就將佢變成一個 container 咁嘅 concept 嘅形式去行嘅。咁好似呢個畫面咁啦，咁我哋話我有一個container file，我將佢變成一個 image，個 image 跟住擠落個repo 嗰度，個 container repo，跟住我哋就可以去deploy 啦。咁咧其實個過程咧就會成日都會做啦，同埋咧我哋會有一個新嘅 concept，我哋叫 shift left 嘅，即係下邊底嗰個字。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發覺我哋 develop 呢啲 image 嘅時候咧，都會遇到個問題就係可能之後我哋預備一啲 security 嘢、一啲 CVE 嘢，或者嗰個version 會唔會有啲嘢改啊？咁我哋話盡量咧就去翻最前端，即係我做 development 嘅時候咧，就去諗呢樣嘢，咁啊令到大家會容易啲去做，而唔需要之後話做好咗，喂原來我都仲要執咁耐嘅，即係呢個我哋嘅想法。咁當然啦，我哋有啲配套去幫大家嘅。咁 image mode 係啦，就係咁樣啦。我哋最原始就係一個 RPM 咁樣去做啦，咁container 就係一個 container file 啦，咁 image mode 咧就係集合兩者去做嘅。咁佢唔一定要擠喺 container，即係譬如正話講話我係咪一定要擠喺譬如 OpenShift 上邊啊？唔係嘅，我哋會有一個形式去跑翻嘅。咁適合幾個唔同嘅一啲 use case 啦。咁最簡單就係原來 app 同埋個 OS 我想去變一個 unit 咁去做，即係一個 single unit 咁樣，呢個最適合啦。一啲 AI/ML 因為嗰啲轉得好快啦，咁我哋亦都有好多 dependency，我哋唔需要去管啲 dependency 啦。咁我亦都話可以一啲 edge 嘅 device，因為 edge 嘅 device 其實就喺 remote 好難去 manage，咁我係可以就咁掉一個 image 咁去行到啦。同埋最尾話我可唔可以就將佢好似 container 咁樣去 manage 都可以啦，可以做到啦。好，
咁呢個 demo 咧就因為咧佢 resolution 好低嘅，咁咧我解釋俾大家聽。其實佢做啲咩咧？其實呢個咧係一個 boost 嚟嘅。boost 其實你可以諗成咧就係我哋將嗰個 image mode 擠喺嗰部機上面行嘅方法嚟嘅。咁你見到咧佢而家做啲咩咧？其實咧佢就係點樣去換嗰個 image 啊？咁咧其實你見到嗱，大家隱約見到個9字嘅，呢個咧本身係個well 9嘅。咁咧你見到啦，佢行一個 command，我 load 咗個新 image，佢即時 refresh 呢個 page 咧，你就變咗係 well 10啊。咁呢個咧想話翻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喺嗰個做法嚟講，其實就好簡單咁就會做到嘅。就呢個咧就係個 image mode 嘅好處啦。好，咁正話提過啦，咁container 同埋我哋個 image mode roadmap 啦，就係講過啦，所以見到 boost 啦，同埋我哋 Podman 啦，即係兩樣嘢都會係我哋嚟緊 roadmap 會做嘅。即係大家如果想個 well 行 image mode，咁我哋可以 boost 嘅形式，我哋喺嗰部機度跑，或者真係佢變成一個 container，喺 Podman 或者 OpenShift 上邊去跑都可以嘅。好，咁 Shift Left 咁Insight 啦，正話提過啦，我相信有啲同事有聽過我哋即係同大家去講過呢樣嘢啦。咁其實佢係一個 proactive 去幫你睇，譬如 CVE 啊，一啲 update 一啲 patch 啊。咁其實嚟到呢個新嘅 version 咧，我哋會喺個 Insight 會提供多啲，就係咧佢會有一個 life cycle planning。其實係啲咩嚟咧？正話提過，我哋咪有啲 channel 嘅。其實咧佢會有啲 insight 俾你，即係而家嗰個可能你嘅 application 係一個咩 version，咁話定你聽，咁亦都話你知，喂，可能嚟緊個 life cycle 都可能仲好短時間就會轉噶咯喎。咁你會變咗會有個 insight 就可能 develop 緊嘅話咧，可能我要開始轉新 version， 唔好撞舊嗰個，即係會有呢啲咁嘅一個 planning 嘅嘢俾到大家嘅。咁好處咧就係話我哋容易啲去 build 啦。正話我喺度講 shift left 就係大家 build image 出嚟嘅時候，就係希望可以更加簡單同埋唔使翻咁多手。咁所以我哋話多一啲 insight from 我哋去俾到你，你就知道個application roadmap 會點啊？嚟緊會有啲咩新 version 啊？咁大家會容易啲去知道啦。咁當然啦，亦都一啲 security 方面亦都會俾到大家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 Insight 去 provide 到俾大家嘅一啲新嘅嘢啦。咁好啦，咁conclude 翻幾樣嘢啦。第一個就係講啦，我哋有 Lightspeed 啦 ，Lightspeed 就係一個 AI 嘅 assistant 去幫大家去 manage 你哋個 well 啦。第二啦，有 post-quantum 嘅一個 encryption，咁去幫大家去容易啲，或者嚟緊點 plan 對一啲量子電腦嘅攻擊，係做一個準備啦。咁正話啦，有講啦 image mode 啦，令到大家行嘅時候會容易啲啦 ，manage 簡單啲啦。咁同埋 Insight 亦都可以幫到大家去 plan 佢個 life cycle， 或者點樣 shift left 呢一樣嘢啦。好，今日我 share 就嚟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嚇。